Lexus 今次有一段片啦，咁就玩呢個呢啲係拍緊㗎。我佢點讀啊 Vicky？咩啊嗰個商名？Official clip 咯。係啊嗱，咁咧今次咧就第一段片啦，咁就邀請咗一位嘉賓嚟啦，佢係 Vicky，識個 hi 啊，係。嗱你乖，我知資料，咁係啦。咁嗰次第一段片啦，咁我係 Lexus 啊，係我講咗第二次，好，有人死咗。Everyone say hi in YouTube. To YouTube。係肉，冇人應你啊！你衰啊！我諗緊點解會冇樹苗嘅咧？因為你抵死啊！嗰次因為你靚仔，你想點？我想整你個肺，整你個掣，唔好講粗口。整你個掣啊！喂，條友想掉佢中間，整佢，整佢，整佢，掉佢，掉佢。點掉佢啊？咁死可以將佢哋唔唱，我唔想賣廣告啊！哇！嗰個露體狂嚟喎。哇，高！啊！兩邊都掉唔到佢。係兩個一齊掉啊！我俾你攞咗上嚟。失敗。失敗。最衰呢度冇雪球，有雪球可以掟佢落街。誒，多謝晒。我掘緊石頭而家。過一過去先。得啦。我整個鐵石劍先。過去啊，過去啊！哇，想吊我，冇咁容易。下世先啦。啤啤啤！邊個想吊你啊？嗰個啱啱去中間嗰個人咯，都冇東西，笑咗。哇！仲諗住佢會跌落街添，可惡啊！好，我哋執一執行李先，你掉個種子出啲，是但啦。我冇石添，可惡！喂，有條友佢喺度戳泥土喎。吓？點戳泥土啊？啊！我記得點戳啦。我連樹苗都沒有。Come on, baby. Come on, baby. 喂，吓？食完呢個嗎？等我玩 iPad 先啦。唔得。好快咋？係啦，Vicky 屋企人亂入啦，唔好意思。得聲。哦，我玩住咯。係咯，咁陣間就見啦吓。我死咗算。死咗算。喂，算啦，你嚟我個度之後，我擺晒嘢喺個箱度。你過嚟啦，實仔，過嚟啦！喂，俾你掉中，嚇鬼死我！嗱，我放個，哎呀，俾你掉咗掉中嘅。我放個 lava 喺度送俾你，我送個 lava 俾你，好冇？你過嚟啦，come on。去。大家見到 Vicky 跌咗落去，哈哈哈！過嚟啦，過嚟啦！我都送個熔岩俾你啦。我咁好人，我咁有誠意。咁有誠意你都唔要，我好驚我跌咗落去。我整個冰喺度先。嘿 ，what？咩話？咦？點解我哋兩個咋 ？Oh my god！點解我哋兩個啫喎？
Come on, baby. Come on, baby girl. Baby girl. Baby girl. 快啲啦 ，baby girl。嚟啦！果然一樣。又想吊我啦佢，傻仔吊我一笨，吊我一笨。我玩持久戰。嚟啦，唔好玩持久戰啦。封住咗添。哇！吊中咗。哇！吊中咗。最高戒備。可惡啊！個泥土。跌咗落去。係啊，犧牲啲木材啦。斬你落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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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死啦！就要拜拜，拜拜 ，Here we go。好啦，今場第一場贏得非常之精彩，係啊，係嘛，第一集就贏啦，係啦，咁大家等第二集啦。